大家好，我係林校長。今條片咧就為大家介紹一隻2025年全新推出嘅輕量化帳篷啊！咁佢就係嚟自美國 MSR 嘅 Hubba LT2 啦。咁呢一隻究竟係一隻點樣嘅型呢？咁佢又有咩優劣呢？咁佢又同 MSR 舊款嘅 Hubba Shell 2咧又有咩分別呢？咁你又值唔值得 upgrade 做呢隻 LT2 呢？咁今條片咧就會為你一一解答啦。咁先嚟咧就介紹呢隻 MSR Hubba LT2 先。咁佢除咗有呢個 LT2 2人版之外啦，咁另外都有1人版同埋3人版嘅。咁呢隻 LT2 咧，嗰個 pedal size 咧係51 cm 長乘呢個14 cm 直徑嘅。咁佢嗰個 pedal weight 咧就係 1.54 kg， 而最少嘅重量咧，即係 minimum weight 啊，就係 1.36 kg 嘅可以去到。而留意佢嗰個型袋係用上呢個新嘅設計嘅，係用上一個捲接式嘅設計咧，去打開呢個型袋嘅。個開口會更大咧，更方便快捷容易咁啊拎到隻型或者擺翻隻型入個型袋度嘅。咁你打開個型袋啦，咁就會有外帳啦、內帳啦、型骨啦，同埋型釘同風繩一袋嘅。先嚟咧就攤開個內帳先。咁就先喺4隻角落型釘先。咁留意翻佢呢個係佢一個特別設計嘅扣啦，咁俾你更方便咁咧穿支型骨同埋型繩嘅。咁跟住就組裝個型骨啦。咁佢個型骨咧都要用上 DAC 最堅固嗰隻型骨啦。咁睇翻啦，佢支型骨咧係雙 Y 型嘅，即係兩邊都有一個 R 叉咁嘅位啦。呢個設計咧就係有效咁提升佢內帳嗰個空間啦，同埋擁有一個更強嘅抗風能力嘅。咁就將佢插喺4隻角度啦。好，咁插好4隻角之後啦，咁跟住咧就將內帳上面嗰啲勾咧掛上型骨度。咁另外佢中間呢度咧都多咗支橫骨嘅，咁咧就可以將呢個內帳呢度咧扣上去。咁從而咧就增加咗佢內帳嘅空間。其實你就咁睇已經見到好大入邊。最後咧就將個內帳鋪埋上去。咁頭先已經將型骨插咗喺內帳個新扣度啦。咁跟住咧外帳嗰個扣咧係可以咁樣扣喺呢度嘅，咁就唔使套落個底度，咁就更方便啦。型咧係雙門設計嘅，咁就喺前後廳咧落咗支釘。咁最後咧就收翻緊啲 tension 啦。唔記得咗呢度個外帳，呢度都要套。咁呢度有個扣嘅，咁就套翻落去。咁我哋先嚟睇下一個帳篷嗰個 size 先。佢長咧就224 cm， 闊中間頭尾尖尖嗰個位咧就係264 cm， 咁前後兩邊咧就係132 cm 嘅。咁佢高咧就係102 cm。物料方面，外帳咧就用咗 20D 嘅 Restore Nylon 加 coating， 具有呢個良好嘅抗風抗雨能力。而提到 coating 啊，老一輩嘅營友可能會知道啊，好舊款嘅 MSR 嘅型嘅 coating 咧，喺東南亞又熱又濕嘅地方啊，係好容易出現溶 coating 啊或者甩 coating 嘅情況嘅。但係咧 MSR 其實已經克服咗呢個問題啊，研發出最新嘅物料啊 Extreme Shell 防水 coating 啊，就算喺東南亞又熱又濕嘅地方去用啊，都唔會好似從前嘅舊款咁啊，出現溶 coating 啊或者甩 coating 嘅情況噶。所以大家可以重新考慮啊 MSR 嘅帳篷噶。至於內帳嘅物料啊，型底啊亦都係用上呢個 20D 嘅 Restore Nylon 啦，型身啊亦都係 20D 嘅 Restore Nylon 啦，就配上呢個紗網嘅。好，再嚟睇下佢外帳上
面一啲配置啦。咁你會見到佢左右咧兩邊咧有個氣槍嘅。咁呢個氣槍係我覺得真係唔錯嘅，非常之大個嘅，有支骨咧魔術貼咧就撐起佢嘅。咁如果你真係嫌呢兩個通風口唔夠咧，佢其實再下邊咧咁又係呢個位咧，咁你可以拉行佢咧，令到下邊條 gap 咧更加之大嘅，咁亦都係增強嗰個通風嗰個效果嘅。所以呢隻營上次實戰過都比我想象中係空氣會流通啲嘅喺營入邊，而佢亦都有啲風繩位咧俾你落啦，咁就係前後兩邊啦，仲有尖尖呢個角上面都有一條風繩嘅俾你拉嘅。咁如果喺打風嘅時候就落咗就更加穩陣啦。咁佢道門咧係用咗一個斜門嘅設計嚟嘅，呢個設計其實係有一個好處嘅，喺營入邊嘅時候啊，打開呢隻營嘅時候咧就唔使話伸出去前面個哚哚嗰個位趴出去先拉到條拉鏈打開道門咯。如果喺呢邊側邊咧，其實已經好輕易咁可以拉開咁隻門㗎啦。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設計。咁佢門扣咧仲用一條嘅膠同埋一個圈，我就綁住隻門㗎啦。咁而前廳呢個深度啦係66cm 嘅，就可以擠到好多嘢嘅。再地就睇睇嗰個內帳啦，入去，咁你會見到佢咧個門都係配合翻外帳嗰門啦，都係 V 字形設計嘅，係兩條拉鏈咁兩邊打開嘅。咁樣你會見到佢個內帳咧用咗一個半 mesh 半布嘅設計嘅，有布嘅地方咧就可以冬天擋風啦，上邊就攞嚟透風嘅。咁你亦都可以捲起佢啦，個扣咧同頭先外帳嗰個扣咧係一樣嘅。咁你要睇到啦，咁其實一嚟都係得個 double wall 型啦，咁就免卻反潮嘅情況啦。而佢內帳嗰個 size 啦，咁長咧就係224cm，闊咧係132cm，高就係102cm 嘅。咁132cm嘅闊度咧，其實係足夠咧放到兩張63cm 嘅闊板充氣水墊嘅，都仲有啲位剩，空間感係 OK嘅。而頭先提到啦，佢嗰個 Y 型骨咧，因為佢兩邊都相對地撐起，形成一個比較長方立體啲嘅一個空間啊！即係所以無論你坐中間、坐側邊、坐前坐後，即係四隻角啊，你都係相對咧冇咁容易頂頭嘅。咁而個168cm咧，其實去到呢度咧，佢要去到差唔多貼到最貼咧，先剛好揩到個頭嘅。咁呢個型咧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大嘅。咁之前校粉初夜咧已經攞嚟試過用㗎啦，咁大家可以睇翻當時嘅片段啦。今日就我哋睇示範單位啊，呢隻 MSR 嘅 Hubhopper LT2。係啊，哇，好寬敞，豪宅啊！好入啦，隨便啦。最主要兩個人坐喺度都唔頂頂。哇，豪宅啊！係啊，係啊。我哋一齊逼入嚟啊！你哋最興逼埋一堆㗎啦，快啦！好闊落啊！三個女仔應該得。前後你睇正啊！哇，好闊落啊！係啊，闊落咯。成個空間感係好好嘅，大咗嘅，係啊，同執正啲嘅。呢個係3季，3.5季啊，3.5啊。嚇，入嚟啊！黐線㗎！試下3個人。OK 㗎。你瘦啊，大佬 OK 啊你。好大隻㗎我。你唔好扮啦。係啊。入去啦你，咁多嘢講。我以為佢即係轉下隻色咁啊，唔係㗎。好多網袋擺。係啊。大佬中意啊！我哋睇到。係啊。好多袋啊！我哋掉嗰條。前後後都有。好 OK。OK 喎，新嗰隻。係啊，咁好啦，咁繼續就介紹翻營入邊一啲配置啦。最緊要就係呢啲網袋啦，有前後兩邊一個好長幅條形嘅一個網袋啦，係可以擠到好多嘢啦。而佢左右門口兩邊嘅頂咧，亦都有個3個型嘅網袋，可以俾你擠啲營燈啊。而佢營嘅中間上方啊，係有一個菱形嘅營繩嘅，咁就幫你掛啲嘢啦，即係可以掛營燈啊又得，因為我比較唔怕凍嘛，所以咧我覺得佢如果可以有一個 option 啦，即係揀一個連呢
忽半塊布嘅都唔要，做埋紗幕咧會更加之好，更加之適合香港或者我呢啲唔怕凍，反而怕熱多啲嘅人咯，咁就會更加理想啦。咁呢隻最輕只有 1.36 kg 嘅 Semi Freestand 帳篷 Hapa LT2 咧，要喺重量同舒適感之下取一個平衡點咧，咁佢咧 LT2 咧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好，咁而家睇完呢隻 LT2 啦，咁我哋就起埋隻舊款 Shell 2，咁嚟一個比較，睇下如果你有 Shell 2咧，值唔值得 update 呢隻 LT2 啦。好啦，咁呢隻 Hapa Shell 2咧，咁佢個 pedal size 咧係46×11 cm，咁係比新版 LT2 係細少少嘅喎。而佢嗰個 pedal weight 咧就係 1.47 kg，而 minimum weight 咧係 1.3 kg，亦都係比新版 LT2 咧係輕少少嘅喎。而 Shell 2嗰個型袋設計咧係用咗索袋口嘅設計嚟嘅，咁相對翻 LT2 嗰個捲接式啦，相對地啊係冇咁方便嘅，拎出拎入嘅時候，咁起呢隻型咧，大致上咧都同 LT2 咧係一樣嘅。好，咁而家就嚟睇下呢隻砌好後嘅 Shell 2個 size 啦。咁佢長咧係213 cm， 闊咧中間兩個尖尖最闊嗰個位咧就係259 cm， 兩邊頭尾咧係127 cm， 而高咧係101 cm 嘅。所以相對翻 LT2 咧，你見到咧係輕微細隻少少嘅。物料方面，外帳咧都係用上 20D 嘅 Restore Nylon 加 coating 啊，亦都係新嘅 Extreme Shell coating， 唔易溶唔易甩。內帳咧亦都係 20D 嘅 Restore Nylon 加紗網嘅，但係對比咧 LT2 咧雖然看似一樣，但據官方所講啊 ，LT2 啊用上新嘅染色技術啊，可以令到呢個布料啊更加之耐用嘅。仲有 Shell 2嘅型骨咧係用 Eastern Cyclone 嘅複合式碳纖型骨嚟嘅，對比咧 LT2 個 DSC 型骨咧強度咧就稍遜一啲啦。外帳上嘅配置啦，基本上就同 LT2 大致上都係一樣噶。咁兩隻大氣窗啦，兩邊有，咁上面嘅風繩位嘅擺位咧都係一樣嘅。而佢嗰個門口啦，同 LT2 亦都係一樣斜開嘅。而嗰門口個扣咧，亦都係一條加個圈咁樣嘅，即係同 LT2 係一樣嘅。前廳個深度咧，亦都同 LT 一樣咧，都係66 cm 深嘅。而內門咧，亦都係一樣咧，一個 V 型嘅門口啦。而佢內帳嗰個設計基本上都同係 LT2 一樣啦，有啲係布面，有啲係網嚟嘅。不過咧，佢嗰個比例上咧 ，Shell 2嗰個布面嗰個百分比咧係多過 LT2 嘅，所以喺呢個香港通常比較熱嘅環境之下咧，就真係會比較焗身啲咯，熱啲咯，冇咁通風啊嘛。咁而佢內部嗰個空間啦，就係長113 cm， 闊127 cm， 高咧係101 cm 嘅。而啱啱發現咧，佢個中間嗰條橫骨咧，咁 LT2 係長過 Shell 2嗰條嘅喎，所以呢個咧空間感咧係比呢個咧更加之優勝嘅。而佢入邊嘅網袋啦，就同 LT2 咧大致上差不多嗰啲位置，都係前後兩個網袋啦。頂中間上邊兩邊都有個三角嘅，咁佢亦都有嗰個菱形嗰個圈圈啦，可以穿翻條繩喺度掛嘢啦。所以入邊嗰個配置大致上都係同新款嘅 LT2 嗰係一樣嘅。好啦，睇完兩隻型嘅一啲比較啦，所以如果你問我應唔應該由 Shell 2 upgrade 去到 LT2 咧，如果你有閒錢嘅話，都不妨去 upgrade 做 LT2 嘅。咁唔知大家又覺得 MSR Hapa LT2 點樣咧？咁歡迎咧喺影片下方留言話我知嘅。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咁喺度咧就非常之多謝啊，對 Overlander Camping 咧借出呢兩款 MSR 嘅型啊，多謝晒。咁如果你中意呢片嘅朋友咧，就幫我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撳埋個鐘仔啦，咁就唔會 miss 咗未來嘅新片噶啦。咁另外都有 IG、Facebook、Fast 嘅，咁都歡迎 follow 埋，咁可以獲得到更多嘅露營資訊嘅。咁我哋都有 Discord 聊天室，可以加入去一齊傾下嘢，交流一下露營嘅資訊。而我小林校長嘅 YouTube 頻道會員終於開張啦，每月只需要港幣15蚊咧，就可以成為小林露營社社員，昵稱校粉啊！咁成為校粉咧，除咗可以對呢個頻道作多一點嘅支持啦，讓小弟有更多資源去進行拍攝嘅，更可以享有
有呢個會員福利，會員福利咧可以 click 入加入嗰度去睇睇嘅，又或者咧睇翻之前我嘅直播影片、IG post 作更詳盡嘅了解啊，仲有小弟頻道嘅新 logo 啦登場啦，唔知道大家覺得點樣呢？歡迎留言話我知啊。咁新 logo 嘅含義咧，大家睇唔睇得出呢？想知道嘅話啊，就睇翻之前嘅直播影片啦。而隨住新 logo 嘅登場啊，咁我仲乘勢推出 sticker 貼紙添啊，咁總共有4個 combo 嘅，咁每張咧係港幣16蚊，包本地平郵嘅。貼紙嘅詳情咧就可以睇翻之前嘅直播影片啦，或者我嘅 IG post 嘅。咁多謝大家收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